DeepSeek 喺冇咁多 NVIDIA 嘅芯片嘅時候，第一個問題就係未必可以做到一啲超大型嘅模型，即係亦都未必可以去參與喺呢啲嘅超前沿嘅研究。或者我可以話一個即係雞先定蛋先嘅問題啦，就係你可以話小模型目前依家做到嘅性能咧係可以去比肩大模型嘅 ，which 係事實嚟嘅。但係個前提係在於你要先有個大模型咯。DeepSeek 有一個即係前排有一個比較大嘅爭議，就係話佢係用一啲蒸餾嘅技術去研發出嚟一樣嘢。咁其實好多人講蒸餾咧，就會亦即係覺得好似一個好負面嘅嘢。對於普通用家嚟講，蒸餾又係嘅含義係咩咧？首先所謂蒸餾就係將一個大嘅模型，咁我就因為可能我有啲嘅處理比較少嘅需求嘅時候，我唔需要一個咁精確、咁準確嘅答案嘅時候，我係將個模型去縮細啦。咁而具體點樣去做呢個縮細嘅 process 咧？咁我就諗我可以用呢個李飛飛之前有一個新聞出嚟，就係話佢用個50蚊美金就可以做到類似 DeepSeek R1 咁嘅性能。咁而佢呢種蒸餾技術就分為4部曲啦。咁所以佢呢個就係佢建構佢個 S1 嘅 model 嘅特點。咁就首先個底層係用呢個阿里巴巴嘅千問模型啦。咁然後，所以如果你咩都唔做啦，你咩都唔 train 嘅話咧，其實佢基本上就係一個千問嘅模型咯。咁然後佢所做嘅嘢就係首先佢用 Claude 即係 Anthropic 嘅 Claude 就去 generate 咗一個嘅 Q&A 嘅 answer set 咁樣啦，即係一啲嘅 synthetic 嘅 data 啦，合成數據啦。然後佢再將呢紮合成數據咧，就走去 challenge， 就走去問呢個 Gemini 1.5，就走去問佢，好啦，咁依家你有一紮 question， 你點樣可以 deduce 到呢個 answer 出嚟咧？咁然後 Gemini 嗰個 model 就同佢講啦，咁我有呢一紮嘅思考過程，咁就從而生成出我覺得就應該係呢個答案啦咁樣。咁最後佢就將呢一紮生成出嚟嘅 chain of thought 咧，就餵翻呢個千問嘅模型，就做呢個 supervised fine tuning 啦，我哋叫，即係一啲嘅微調啦。其實某程度上係個 S1 model 係學咗3樣嘢，就係學咗千問本身啦，再加 Claude 再加 Gemini 嘅一啲嘅特點咯。咁就你省卻咗喺前面慢慢由零開始去探索點樣去建構一個思維鏈嘅過程啊嘛，所以你個成本就會低好多咯。咁呢個就係所謂嘅蒸餾咯。咁而蒸餾係咪一個即係所謂唔好嘅嘢或者衰嘅嘢咧？咁我覺得唔係嘅。咁就首先就係在於模型嘅降本增效啦，就係你好多時候你嘅 use case 未必係需要咁精確嘅性能。即係舉個例就係例如你喺手機咁你嗌杯珍珠奶茶先算，你想個 AI 幫你，咁你撳落個 Kita 個 app 度，你唔使精確到我撳到中心嗰粒pixel 先得噶嘛，你可以撳到側邊嗰粒都冇分別噶嘛。咁當你精確度嘅要求冇咁高嘅時候，你嘅模型嘅 parameter 即係參數嘅數量就未必咁重要咯。同埋就係佢可以令到你一啲嘅 edge device， 即係包括可能係你手機呢啲終端啦，可能係未來甚至係智慧眼鏡啊呢啲終端，即係 Meta Ray-Ban 嗰類嘅終端咁樣。嗰類嘅 end device， 因為你嘅芯片嘅性能未必有咁高啦，即係你唔會部手機有張 NVIDIA H100噶嘛，咁所以就呢一類嘅 application 嘅時候，如果你都想用到 AI agent 嘅性能咧，咁蒸餾技術就會係一個好好嘅starting point 咯，就可以令到你個 end device 都可以去做到以往喺大模型先至做到嘅類似嘅性能咯。咁我聽你咁講咧，其實係咪呢啲所謂嘅小模型啦？其實佢係取代唔到大模型嘅存在嘅，即係佢哋應該係行緊兩條路。或者我可以話係一個即係雞先定蛋先嘅問題啦，就係你可以話小模型目前依家做到嘅性能咧係可以去比肩大模型嘅 ，which 係事實嚟嘅。但係個前提係在於你要先有個大模型咯，即係好似例如你 ChatGPT 嘅計劃，點解佢要分咁複雜？點解要有4O 又有 O1 又有 O3咁樣？某程度上就係你 O1 同 O3係 serve as 一個生產數據俾4O 攞嚟變成 GPT 4.5甚至係5嘅一個過程咯。咁所以佢係一個生產 data 嘅一個媒介咯。咁所以你冇 O1 同埋 O3咧，其實你係未必會有4.5同埋5嘅。咁但係你話咁 O1 同 O3呢兩個模型係咪冇存在嘅意義？唔係咯，但係佢哋係共存嘅地位咯，即係你嘅模型更新迭代中間嘅必然嘅過程咯，我覺得係。咁其實而家坊間都有啲傳聞啦，就話 DeepSeek 佢係用緊輝達嘅 H800 晶片嘅。咁呢一款晶片咧就係相對於佢而家最高端嗰一款 H100 晶片啦。咁其實佢嘅性能應該係高端嗰款嘅一半。咁呢一種即係硬件落後嘅情況喺現時呢個階段對 DeepSeek 嚟講有啲咩影響？咁長遠嚟睇又會有啲咩新嘅影響咧？我覺得就幾個影響啦。第一大影響就係因為 NVIDIA 嘅芯片佢係比較多係我哋叫 GPU 啦，即係嗰個 general purpose 嘅 GPU 啦，所以佢就可以即係俾唔同 AI 廠商咁樣，有啲係自己有自己嘅芯片啦，即係例如你 Google 會用 TPU 啦，例如你Tesla 咁佢自動駕駛嘅方面都係用到呢個佢自己嘅內部芯片都做嘅芯片。
咁呢啲係 ASIC 芯片啦。所謂 ASIC 芯片就係呢啲係 application specific 嘅 integrated circuit，即係佢係淨係可以俾特定嘅需求去用到嘅啫。咁呢一類芯片雖然佢嘅耗能比較低，佢嘅性價比比較高，咁但係佢就冇一個可拓展性咯。咁但係咧 NVIDIA 芯片就係我其他嘅廠家未必有自己嘅芯片啦，咁我就可以透過堆疊 NVIDIA 嘅顯卡去做到我冇 ASIC 芯片嘅類似咁嘅性能咯。咁當然佢耗能比較高啦，所以DeepSeek 喺冇咁多 NVIDIA 嘅芯片嘅時候，第一個問題就係未必可以做到一啲超大型嘅模型，即係亦都未必可以去參與喺呢啲嘅超前沿嘅研究，除非佢哋用到 ASIC 嘅技術啦。咁所以就變相就係芯片嘅限制會導致佢哋喺最前沿方面嘅研究未必係滯後嘅，即係可能有一個唔同嘅研究方向咯。即係例如你 DeepSeek 咁樣都係用到一啲嘅新嘅方法去令到佢可以降低對於呢啲超高端顯卡嘅需求。咁呢個都未嘗唔係一條出路嚟，我覺得。咁其實你睇最近呢個 Grok 3都係類似嘅情況啦，就係佢透過用多好多 NVIDIA 嘅顯卡，就令到個模型嘅參數變大，跟住之後佢就會有啲嘅奇怪嘅 emerging property， 就會令到個模型突然之間就識晒所有嘢。信報迎新優惠嚟啦！而家大家可以用38蚊嘅優惠價試閱信報網上版14日，將最新嘅財經資訊同埋深度分析帶返屋企。呢一個優惠唔好錯過，快啲去留言區 click 入訂閱連結體驗一下啦！其實而家我哋都見到啦，有好多嘅坊間好多公司啦，都係接入咗 DeepSeek 嘅呢個模型。咁呢啲公司都包括譬如話騰訊啦、百度啦呢啲咁嘅大公司。咁就算係內地一啲政府，其實都係喺佢哋嘅政務系統入面係接入咗 DeepSeek 嘅。但係我哋睇翻咧，其實 DeepSeek 嘅 R1 model 應該係今年1月中先至發布嘅，所以佢哋接入嘅速度係非常之快嘅。咁你又點睇呢件事咧？咁其實呢一方面會唔會有啲潛在嘅風險咧？潛在嘅風險就有嘅，因為有亦都冇啦，因為就 depends on 佢係點樣 connect 法，點樣接入 DeepSeek 法啦。因為你有分 API 嘅接入方法，同埋有自己內部 deploy 嘅方法啦。因為佢係開源嘅嘛。咁如果你係透過 API 嘅方法嘅話咧，目前嚟講多數嘅大模型，即係包括可能係 ChatGPT 咁樣。即係佢理論上都係聲稱自己嘅 data 係好 private 嘅點樣，但係事實上就係即係過去幾年，雖然依家越嚟越少啦，但係過去幾年都發現就係即係都會有私隱外泄嘅問題。咁所以有啲嘅企業就會選擇去用第二個 approach，就係我自己 download 咗 DeepSeek 嘅 model 落嚟，然後就喺我自己嘅 cloud server 度去 run 咁樣。咁呢個都係另一種嘅做法。騰訊嘅方面就係佢哋接入 DeepSeek就係攞嚟去做我哋叫 semantic search 嘅 service。即係例如我想同佢講，我想喺我個微信度幫我去揾一個我曾經同我阿爸阿媽去公園玩千秋嘅一個 video 咁樣。咁你見呢個 request 係好模糊㗎啦，而且我 describe 俾個 video 咁樣。咁你以往係未必做到嘅。咁但係你依家透過 DeepSeek 呢類嘅 model， 你就可以去做到呢個我哋叫 semantic search， 就係透過語義去做一個搜尋嘅功能咯。咁另外就係廣告推信方面，就係例如你ByteDance 啊，或者係甚至係 Facebook 啊各類嘅企業都係，佢哋透過呢個 DeepSeek 或者係自己內部嘅 AI 啦，佢哋就去做到呢個廣告推送或者係內容推送嘅部分，或者係甚至 Walmart 都係咁啊。為咗係 boost 佢哋嘅 holiday sales， 佢哋就去研究啲消費者邊一類嘅客群就中意邊一類嘅，咁呢一類型嘅廣告推送都係呢一類型嘅 AI 嘅一個商機咯。但係其實我哋睇翻 OpenAI 成立，佢初時成立嗰陣時咧，咁佢就係一個非牟利組織啦。咁佢都係以開源聞名嘅，但係佢而家就係調轉咗呢個做法。咁會唔會有機會 DeepSeek 以後都會行翻 OpenAI 呢條路咧？我覺得行唔行翻閉源呢條路，我覺得未必。原因係在於你開源嘅好處係咩咧？就係首先就係你會有個開發者嘅社群去幫你去睇你啲software 有咩問題啦，同時間你開源其實唔係完全唔賺錢嘅，即係例如你 Meta 嘅 Llama 咁樣，即係以往未有 DeepSeek 之前 ，Llama 基本上就係當之無愧嘅開源一哥啦。基本上我哋叫做，即係萬一你個企業係想整任何嘅 AI application， 但係又冇錢自己由零開始砌嘅話咧，你就會揀去用 Meta 嘅 model。正常嘅 usage 我係唔收錢嘅，但係如果你嘅月用戶量好似係超過50萬嘅話咧，你就要向 Meta 申請呢個 license 咯。咁而申請呢個 license 嘅時候，你中間就會有呢個即係商業合作嘅機會咯。咁你就另外就係你都可以去透過即係依家我想用 Meta 嘅 Llama， 咁但係我自己嘅 on device on premises 我未必 run 到呢一紮嘅 software， 咁所以我就會向一啲嘅雲廠商，可能我喺 Azure 或者喺 Alibaba Cloud 咁樣去 deploy 我嘅模型，即係跟住Meta 就去同阿里巴巴或者係 Azure 咁樣去抽傭。咁呢個亦都係第二種嘅方法啦。同埋就係佢透過開源嘅方法，即係你國家層面考慮就係佢可以催生好多嘅
應用 AI 嘅應用級別咯。咁所以因為好多中小企基本上你唔會有即係幾百萬、幾千萬、幾億咁樣去自己砌一個 AI model 噶嘛。呢個時候你透過呢一類型嘅開源嘅 AI model，你就可以去更加簡單同埋更加成本比較低咁樣去砌到自己嘅 AI software。所以以國家層面嚟講，其實即係我覺得佢保持開源嘅可能性都頗大。信報迎新優惠嚟啦！而家大家可以用38蚊嘅優惠價試閱信報網上版14日，將最新嘅財經資訊同埋深度分析帶返屋企。呢一個優惠唔好錯過，快啲去留言區 click 入訂閱連結體驗一下啦！